應該我覺得其實我哋需要嘅係情感共鳴多過一個情緒價值。情緒價值呢樣嘢，就算係有交互喺度嘅，佢頂籠咧都係一個雙向嘅行車道嚟嘅，佢並唔係一種共同嘅建立。我覺得喺呢兩種意象上面係有好大嘅分別。而點解我哋往往係去避開共鳴？我哋對共鳴有一種恐懼，寧願以一個 transactional 情緒價值嘅形式去進行咧，就係因為共鳴呢樣嘢係好 unpredictable。你甚至冇辦法以單向嘅力量去控制到佢發生，如夢似幻係嘛，可遇不可求。但係呢啲特質往往正係令呢樣嘢難能可貴嘅地方。你聽下英文係一啲好美麗嘅字啦，嚟有隻字叫 serendipity， 係啲好機緣巧合地發生嘅嘢。呢啲事情佢往往一體兩面，就係象徵住會失去，一瞬即逝。但係其實呢個亦都係佢美麗嘅地方。或者用即係進擊的巨人入邊嘅名言去講啊，就係呢個世界係殘酷而美麗嘅。